老豆，你標痛啊？唔係，俾啲水我。哦，有嚟。唔該唔該。見好啲冇啊？好啲好啲好啲。老豆，喂，咩啊？出嚟啦出嚟！咩事啊？哎呀，你唔好跳住啦！佢係咪我細佬嚟㗎？佢連發羊吊都似足我，仲有假嘅。廿幾年冇見過，我總係覺得有啲怪怪地啫。老豆又唔係有錢佬，有錢佬又驚佢冒充貪我啲錢啫。除非用最古老嘅方法，滴血認親啊！咁樣好傷人自尊心噶嘛。冇人叫你同佢講㗎嘛，我哋格格依吉選佢隻手，攞佢少少血，然後再將你啲血溝埋佢，如果溝得埋嘅，咁咪得咯。新手炒股乜都想試，又驚成本太高。方德字頭開戶即送14,500蚊，投資第一步，方德字頭陪你行得更遠。即刻開戶，領取你嘅專屬獎勵。哇！咩夠咗啊？擺得咁犀利嘅，幫幫拖啊！誒仔，咩啊？你啲眼眉毛有條金色眼眉嘅嚇？係咩係咩？係嗱，老豆幫你掹咗佢，你唔好喐下啦。一曱曱甴啦！咦，老豆做咩插支嘢喺下邊啊？穿雲箭我嚟裝飾嘅啫。係咩？我又插。老豆啊，你冇嘢喎！我嚟做裝飾，好有意思啊！你嚟咧！嚟啦嚟啦！你嚟啊！你先嚟。哇！你手真係好長啊！剪咗佢。阿哥幫你剪咗佢。好啦啩？哎呀！唔係我嘅，唔係我嘅，都唔係我嘅。係我㗎。我啱啱入門口，你做咩剪我隻手指啫？誒，你邊位啊？我朋友啊，你驚曱甴㗎？係啊。你知唔知我驚咩啊？驚咩啊？我驚烏蠅啊！呢度有隻老豆斬烏蠅啊！係。哇，係啊！誒，隻烏蠅喺度啊！呢隻烏蠅喺嗰邊啊！收到。誒，等我嚟。死咗啦！細佬啊，你流好多血啊！洗乾淨條毛巾先。真係溝得埋添。我都話實係我仔㗎啦。我衰啦，心眼太多。想同我滴血認親，好在我早有準備，呢一包就係 O 型血，同任何嘅血型都可以溝得埋嘅。